唔知咧，大家覺得而家嘅宣教係點啊？我哋發覺咧，而家嘅宣教好多嘅轉變啊，好多時代嘅變遷啦，令到宣教嘅方法理論都唔同咗。我哋好希望咧開呢個嘅宣教召命課程，就係想幫助一啲有心去宣教、尋求方向嘅弟兄姊妹，同埋咧一啲佢可能想報差會但係好年輕嘅人，亦都咧有一啲嘅人可能佢冇神學學位，佢用啲非傳統嘅宣教方法。我哋都好希望咧，俾一啲基本嘅概念同埋幫助佢哋。呢個課程咧，我哋希望係理論同實踐兼備嘅，所以我哋先會同同學咧去討論點樣去用呢個嘅跨文化嘅模式去做一啲報導嘅工作啦。亦都當中有一啲嘅選修嘅科目，無論係人類學，即係喺當中有呢個嘅傳媒宣教同埋藝術宣教呢啲嘅範疇。而最後咧，我哋希望係有4個禮拜嘅跨文化嘅實習喺裏邊咧，希望同學去實踐佢嗰個嘅理論。最後我哋亦都有即係我哋嘅老師咧，會同佢哋一齊去傾談反思，去點樣咧去即係做得更好啊！我想講咧，其實呢個課程亦都適合一啲海外嘅宣教士嘅，所以我哋有 Zoom 嘅option咧，俾呢啲嘅海外嘅同學嘅。